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慢中中旅行同大家見面啦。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16湖區嘅壯麗景色，包括佢嘅湖泊啦、瀑布啦，同埋我哋行過嘅木嘅步道。我哋會從交通路線嘅安排、酒店住宿嘅體驗同埋食物嘅質素分享，使大家喺計劃旅程當中有一個最真實、最立體嘅體驗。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就由路線嘅安排開始。我哋係由克羅地亞中部城市 Sanda 搭咗2個鐘頭車到達16湖區。我哋就8點半鐘喺 Sanda 巴士總站嗰度上車，沿途經過山路啲風景都好靚㗎。咁但係亦都有部分路段係整路啦，所以預定原本係10點半就到啦，都遲咗大概3個字先至到達16湖區。國家公園係有2個入口嘅，咁我哋就揀選咗喺第2號入口，因為其中有一間國營酒店就係喺園區裡面嘅，咁包埋係入場費嘅，咁我哋亦都係可以揀選喺2號閘口進入。喺呢度提大家特別要注意啦，落車嘅時候問清楚職員係2號入口啊，定係1號入口，因為你哋訂嘅酒店有機會係近，譬如2號入口嘅話咁一定係揀翻2號入口入會比較好，因為相隔都比較遠嘅。我曾經搭過車啦，由1號閘口去2號閘口大概印象中都起碼超過20分鐘噶啦。雖然我哋落巴士係喺2號閘口嗰度啊，但係其實巴士站距離個酒店大概係要行800米嘅。我哋拖住喼行其實都覺得有啲吃力，因為佢係喺馬路側根咁樣去行嘅。咁其實園區裏面呢一間酒店係會有接送嘅安排㗎。咁所以我哋離開嘅時候就要求佢哋幫手去安排我哋接送去巴士站。咁佢就用咗架7人 van 接送我哋過去巴士站。所以提大家，如果需要呢個服務嘅話，要提早 book 啦。當大家計劃行山嘅路徑嘅時候，咁園區裏面有一個唔錯嘅安排啦，就係可以坐船啦，同埋小火車去遊遍整個園區嘅。我哋第一日嘅行程諗住輕輕鬆鬆行4-5個鐘，就揀選咗路線 H。我哋嘅計劃係搭小火車啦，由 Station Number 2就去 Number 3。咁就打算行上湖區啦，就行大概3至4個鐘。就會行到去2號碼頭，就諗住搭船去3號碼頭繼續行埋下湖區，行到1號車站就搭翻車去2號車站，就翻酒店。咁首先我哋就去酒店攞翻我哋張 ticket 先。咁我哋係用個 ticket 俾佢嘟個巴曲就可以坐得嗰啲交通工具噶啦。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遊覽嘅時間而釐定自己嘅行程嘅。大家都會睇到有 A 至到 K 嘅路線係喺個 website 上面俾大家參考。咁佢亦都講明咗個 duration 嘅時間啦，同埋行幾多米嘅。咁佢建議嘅路線有部分淨係涵蓋咗上湖區啦，亦都有一啲淨係涵蓋咗下湖區。咁當然啦，亦都有一啲路線係時間比較長啲嘅，就上下湖區都玩晒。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好中意影相嘅人士嚟講咁你打的卡嚟其實跟佢嘅時間都要預鬆少少。同埋提翻大家啦，喺多人嘅地方特別要小心自己嘅財物，因為係有小偷嘅。我哋拍緊呢段片嘅時候咁後面有一對假扮情侶嘅賊啦，咁就拉開咗我個背囊，跟住就再拉開埋我先生嘅袋。咁好彩我哋機警就發現咗，咁佢哋就唔能夠得逞。我哋睇翻片就發現佢事敗咗之後就向反方向逃走啦。當日我哋去到酒店啦，擺低咗行李，咁跟住就大概12點鐘左右，就由酒店行咗10分鐘去到2號嘅入口。我哋根據我哋嘅計劃行 H 路線就去到上湖區，咁天氣都比較涼嘅，咁而前2日因為落完雨啲水位都相對比較高。咁同大家分享下16湖上湖區嘅靚景先。大家可以同我哋一齊感受下呢一個地方，其實可以令到我哋暫時忘記咗自己嘅身份、角色同埋責任，簡簡單單咁享受而家當下呢一刻自己嘅心情，吸收大自然嘅正能量。趁住呢一個時機，我哋就洗滌心靈，將我哋嘅情緒沉澱，幫自己融入大自然嘅聲音裏面，幫我哋自己嘅腦袋作出一個按摩。隨心咁觀察一下周遭嘅事物，
望住咁靚嘅景，唔經唔覺都差唔多行咗個幾鐘。順帶都提一提大家啦，如果水位過高嘅話呢，其實喺佢個網站上面呢都有提醒大家邊一啲報道呢係會 close 咗嘅，咁所以呢，大家就要特別留意佢哋網上嘅 update。由我光線呢穿透咗翠綠啦清澈嘅湖水，使我哋呢望到見底嘅。而呢，我哋去嘅前2日呢，就啱正落大雨啊，所以你哋睇到呢啲地呢都仲有少少濕嘅。咁我哋呢就唔小心啦，咁行嗰條斜路嘅時候呢，跣一跣腳就扭到腳啦。不幸中之大幸呢，就係唞咗幾分鐘之後呢，就冇乜大礙啦，咁所以就可以繼續慢慢行啦。漣漪呢就好似跳舞裙啊，喺水面上呢擺下咁樣呢，令到我哋呢係有心靈嘅慰藉嘅。呢刻就俾我好好咁沉醉喺呢一個環境裏面啦。當冇風嘅時候呢，湖水就好似一面鏡咁，好似翡翠一樣。瀑布呢係冇擁有澎湃氣勢嗰種嘅，正就係因為咁，令到我哋更加可以融入呢一個環境裏面。講認真係隨便點影都係好靚㗎，唔經唔覺呢都行咗成3個鐘頭啦。我哋去嘅時候呢係5月中啦，咁去到大概3點半鐘左右呢，天氣呢你會感覺佢涼咗啦，因為呢開始呢天呢就開始陰啦，咁所以呢，我哋就決定呢就由2號碼頭嗰度呢搭返船去1號碼頭，而呢縮短咗我哋個行程。原本我哋係諗住遊埋下湖區嘅，我哋就打算呢第2日聽日呢先至去遊埋下湖區啦。同埋船隻呢，同埋小火車呢，都有特定嘅 working hour 嘅時間嘅，咁大家都要特別注意返佢哋嘅變更。我哋呢當其時就坐咗尾班船啦，咁就返咗去1號碼頭嗰邊。其實行唔晒 H 路線都唔緊要㗎，第2日跟住 F 路線行呢，都可以行晒整個下湖區嘅。個人認為呢，下湖區係更加靚㗎。我哋返到去酒店呢，時間都唔早啦，咁所以就立刻去做埋 check in 嘅手續。酒店呢，安排咗我哋喺4樓啦，全棟 building 呢有4層樓高嘅。4樓呢，有部分房間呢，嗰個樓底呢相對會比較矮嘅，入到去呢，覺得有啲壓迫感啦，有啲局促嘅。後嚟我哋發現呢，佢都係安排咗亞洲人士呢，就係住4樓嘅。咁佢圍到呢2000蚊一晚啦，咁就有300尺左右，而呢包早餐同埋晚餐嘅。你見到佢嘅裝修呢，都係70、80年代嘅裝修啦，但係個 maintenance 呢尚算可以嘅。因為呢，我同我先生都比較高大啊，就同酒店職員呢去商量一下呢，其實有冇其他嘅房間可以選擇。我哋呢畢竟住2晚，而家呢換咗另外一間呢樓底比較高少少嘅，認為咁樣嘅安排呢都比較恰當，因為呢相對嚟講呢覺得呢冇咁大壓迫感。衛浴產品呢都尚算齊全嘅，咁當然係冇包到啲牙刷牙膏啦，咁但係呢就有包到呢一啲 lotion 嘅。喺露台呢望出去風景呢都係好舒服好開揚嘅，周不時呢仲聽到雀仔喺度唱歌添。餐廳呢係以自助形式嘅，有特定嘅時段嘅安排。而晚餐方面呢，佢哋係唔包飲品嘅，所以侍應呢係會拎個 menu 過嚟呢，俾你自己揀選翻飲品啦，係另外再付款嘅。食物嘅質素呢就一般，選擇呢就係都算可以，絕對呢唔算係精緻骨子嗰款。早餐呢亦係自助形式嘅，咁可以呢自己出去斟果汁茶同埋咖啡。餐廳呢環境闊落嘅，咁但係呢佢做好多唔同嘅團啦，佢哋呢亦都冇將團啦同埋散客好似我哋咁樣呢分開，所以呢環境比較嘈雜。雖然呢酒店呢係會安排有full board 啦或者 half board 俾你揀選埋早餐同埋晚餐嘅，不過呢我自己個人認為呢就都係淨係揀翻酒店啦，咁佢已經包咗入場券就已經 OK 啦。因為呢酒店裏面呢其實都有其他餐廳選擇，會比較環境呢靜啲啦，唔會有啲團喺度咁嘈雜啦，同埋亦都有啲呢餐廳係會有車接送你可以過去，咁所以變咗呢其實就唔使焗住喺度食自助餐咯。
咁我哋咧就睇睇周遭咧嘅環境啦。咁原來咧酒店咧有個設計圖嘅，嚟緊咧應該有間新嘅酒店咧會建成咯。酒店咧有個郵箱仔俾你寄信啦，仲有咧桑拿房嘅。不過桑拿房門口咧有啲職員喺度咧吸煙啊，所以咧我就冇入到去浸SPA 啦同埋桑拿啦。不過咧就揀咗咧去做按摩，因為住宿咧嘅時間咧按摩咧係會有折頭嘅。按摩方面呢，就男士幫我先生按啦，女士就幫我按。咁呢，佢都係獨立房間嘅，都按得 OK 噶。喺寧靜嘅環境裏面呢，瞓咗一覺好嘅啦。咁第二朝呢，我哋就開始行我哋嘅下湖區啦。我哋呢，第二日呢，就係行 F 路線呢去遊下湖區嘅。咁最主要呢，就係由1號碼頭呢，首先搭咗船去2號碼頭啦，跟住由2號碼頭呢，再搭船呢去3號碼頭。跟住咧，沿住木嘅步道啦，同埋山路咧，就會行下湖區嘅。咁行到去咧 Station Number 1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搭翻車去 Station Number 2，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路線。提提大家啦，如果係咧酒店包埋門票嘅話咧，記得要喺酒店度吸翻個印啦。好，我哋出發啦。咁我哋喺1號碼頭出發啦，咁連埋等船開船過去2號碼頭咧，大概需要嘅時間咧係10至到15分鐘嘅。咁我哋好好彩啦，就等到個接駁船咧去3號碼頭咧。咁其實都唔係等咗好耐咋，等咗大概5分鐘左右就有船啦。船程方面咧，就大概係20分鐘至到30分鐘。嚟緊我哋就用音樂帶大家一齊遊歷呢個湖景啦。眨下眼呢，就嚟到3號碼頭落船啦。咁我哋見到呢啲水都好清噶，咁大家呢嚟到嘅時候就可以即係親身去感受一下啦。落咗船之後呢，就見到呢前面呢就有啲餐廳啦，有啲 souvenir shop 啦，亦都見到呢好多人呢喺度野餐噶。咁除此之外呢，啲餐廳呢號稱呢就話有好多間啦，咁但係呢聽聞啲口碑呢都係一般般嘅。春天去到呢，遍地呢都係花，好靚嘅，都好多人呢喺度呢野餐，一家大細咁樣家庭活動噶。咁我哋坐完船啦，就行山之前呢，見到佢呢度有洗手間喎，咁所以呢就去咗先啦。喺碼頭呢度呢嘅洗手間呢都係乾淨嘅，咁同埋呢係唔需要付款嘅。去完洗手間之後呢，我哋就走咗入間 souvenir shop 睇下啦。咁佢呢其實裡面都有啲杯啊，有啲當地土產啊、特產啊咁樣嘅。咁我哋出返嚟之後呢，天氣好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呢去行一行我哋嘅 F 路線啦。下湖區呢比較多花啦，同埋唔同種類嘅鳥類啦、植物啦。咁亦都呢有好多蝴蝶㗎。咁所以呢，大家都去到嘅時候呢，不妨感受下同埋發掘下。每個湖呢都有各自嘅特色，水嘅顏色啦，同埋啲石嘅形態啦，甚至乎啲草啦，都會有佢嘅分別，每一個都各具特色。個人認為呢，下湖區呢比較多靚景啊，多打卡位，所以呢人呢比較多噶，咁所以呢有陣時呢都好似有塞車咁樣嘅狀況噶。雖然呢真係比較多人，但係呢都冇損我哋去即係欣賞嘅雅興嘅。咁都喺度提提大家啦，切記呢係心煩氣躁啦。咁記得呢，大家呢都係要忍讓啦。咁相信呢，大家咁愛惜大自然嘅人呢，其實呢都會係好互相禮讓嘅。咁大家呢為咗影靚景呢，其實呢都要睇睇周遭嘅人，唔好撞到其他人啦。而呢一個位置呢，就係最多人中意喺度打卡噶啦。而喺山上面望落嚟就係咁嘅樣嘅。當呢專注去望呢湖水裏面嘅生物呢，其實呢都有啲幸福感噶喎。其實呢，當你呢自己一呼一吸，俾自己呢身體去慢慢去感受一下身邊嘅事物嘅時候呢，其實我覺得係可以呢提升咗自己嘅
舒適度啦，同埋咧將一啲情緒咧調節到比較正面嘅，就好似置身喺童話世界裏面咁樣。我哋沿住木嘅步道咧，就去到大瀑布嘅入口啦。有啲可惜咧，就係當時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大瀑布嘅木嘅步道咧，其實咧係維修緊㗎。咁你會見到咧，佢仲喺度鋪緊。咁所以我哋咧就慢咗去睇啦。咁但係遠觀咧，都仍然係好震撼㗎。我哋沿住山路行呢，就揾一啲可以影到靚景嘅地方。咁其實呢，當一有靚景呢，就會聚集好多人群啦。咁大家呢，其實就要留意自己嘅財物啦。咁因為呢，我哋由呢一度開始呢，應該呢就俾2個呢賊呢，就係跟住咗啦。咁嘗試呢去開我哋嗰個背囊嘅。咁我哋呢後期呢睇翻片段呢，就發現佢哋係喺呢個位置開始呢跟我哋上山。當我哋咧影相嘅時候咧，佢哋就前前後後咁喺我哋身邊經過。我一經過呢一度咧，就俾佢咧戳我個背囊啦。而咧我準備話俾我先生知嘅時候咧，呢一個男子咧就戳我先生嘅袋啦，就喺呢度啦。先生咧幫我睇緊我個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個男子嚟緊啦，就準備咧就去偷我先生嘅嘢。不過好彩俾我哋機警就發現咗。跟住咧佢哋2個發現事敗咗咧，就散水啦，行相反方向。我哋點算過冇任何損失呢？我哋就繼續欣賞我哋嘅靚景啦。呢個景影落去呢，冇遮冇擋都係唔錯噶。行到攰攰地呢，見到有個涼亭，咁就坐低一陣，咁就休息下啦。跟住呢，先係出返去再繼續睇啲靚景。唔經唔覺呢，已經行到呢F 路線嘅尾段啦。嚟緊呢，就會用音樂帶大家觀賞埋最後嗰2個觀景台，咁大家可以慢慢欣賞。嚟到呢度呢，就係我哋行程尾二嘅一個觀景台啦。望住咁靚嘅湖景呢，其實真係令到個人呢可以完全平靜落嚟，享受當下呢一刻嘅寧靜，享受呢一刻俾自己嘅大休息。話咁快呢，就去到最後一個觀景台啦。我哋呢畢竟玩咗10幾日啦，咁所以呢，行到3點零鐘呢，其實已經有啲攰啦。咁所以我哋呢去到車站嘅時候呢，就上咗車返酒店呢休息一下啦，順便呢就 book 埋按摩啦，咁喺酒店裏面可以 relax 一下。聽日呢，我哋就要搭2個鐘頭車，係去薩格勒布。我哋住宿咗幾晚喺佢嘅首都城市，主要係想感受一下當地嘅歷史啦、文化啦，同埋呢佢哋嘅去佢哋嘅博物館行下啦。嚟緊第10集，我哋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喺薩格勒布住宿咗幾晚嘅一個體驗啦。包括咗佢哋嘅飲食文化啦。同埋點解我哋會覺得對呢個城市係有啲失望呢？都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嘅。請大家密切期待第10集薩格勒布。我做咗啲 keynotes 俾大家，大家可以 cap 低個圖睇睇。開心嘅時間過得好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啦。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段片嘅話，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KK Travel 慢中中旅行團，拜拜。